好啦，又到我今日亂噏當秘笈啦。今日想講個嘢咧，係我想講好耐㗎，但係我一直都唔敢講，因為實在太有挑戰性。Okay? 想講一件事有兩個原因，係因為第一，呢個係一個千古難題；第二，因為我自己研究諗到嘅，所以我好有成就感嘅想講俾人聽，就係雞同埋雞蛋啊。咁雞同埋雞蛋邊個優先咧？呢個問題其實好多人千古難題啊！我講，即係好多人都要諗緊，究竟呢啲人阿嬌有雞先咧，啲講有雞蛋先咧。咁我就解答到，我有答案。個答案喺邊度咧？就係咪？你企喺邊個角度去睇？即係假如我問你今日你係雞嘅，你係隻雞嘅話，咁我問你有雞先定有雞蛋先啦？咁如果你隻雞嘅話，好大可能你會講，咁咪有雞蛋先啦。咁咪唔係邊度有我咧？咁咪啱咯。OK。咁如果今日你係粒蛋嘅話，咁我問你有雞先定有雞蛋先？咁你心諗，咪應該有雞先咯，唔係邊度得我出嚟咧？係咪？即係呢個係我嘅答案啦。OK， 點解呢個雞同埋雞蛋呢樣嘢值得去探討咧？唔係因為我想知個答案係乜嘢，而係嗰個雞同埋雞蛋，我俾嘅呢個答案係咪？我所諗嘅呢個答案咧，可以幫我哋解決好多矛盾。今日我係 agent 嚟嘅，我哋 agent 就對屋主啦，對拜一如果做subsale，對 project 嚟講就對 developer 同埋對拜一啦。咁有時候又會有對到 agent corporate 啦，即係話一方面係代表拜一，一方面係代表換啦。咁就出現好多立場性嘅問題啦。即係我覺得個屋主應該點，我覺得個 clients 啊，無論 tenant 或者拜嘢應該點，即係大家都企喺自己嘅角度去睇嗰件事噶嘛，咁咪冇錯咯。咁因為你覺得冇錯啊嘛，我係雞嘅話，我一定覺得有雞蛋先啦。咁我啊企喺屋主嘅角度去睇，咁我一定覺得係一定個拜嘢錯，或者一定係個 tenant 錯，定 client 錯。我係 developer staff， 我企喺 developer staff， 我一定係覺得個拜嘢有問題啊。咁我企喺個client 嘅角度嚟睇，一定係覺得個案都有問題。Okay? 所以每個人都企喺自己立場去睇問題。咁其實只需要稍為企喺對方，你係雞嘅話，你企喺雞蛋嘅角度去睇，究竟你覺得係雞先定有雞先定有雞蛋先啦？可以俾我哋企喺唔同嘅角度去睇市，然後多個體諒，然後提升格局，然後令到自己好受唔係令到究竟個答案係雞先啦，定係雞蛋先？個問題究竟係發展商啱啊，定係客仔啱啊，聽到啱啊，定 client 啱啊 ，agent 啱啊，定係我啱啊？冇㗎，其實冇啱錯，真係細佬哥先講啱錯。細佬哥係需要講啱錯，因為我哋要訓練細佬哥分辨是非，所以我哋要講啱錯嘛。所以有雞先同埋有雞蛋先呢個問題。所以咁有啲人講，咁你咪企中間咯。有時我試過 client 同埋 tenant 同埋 owner 企住嘅時候，咁佢哋講，究竟你企邊度啊？你係企 tenant 啦，定係企 client 啦？咁我梗係企中間啦。其實有時候我都會 balance。咁又嚟第二樣嘢，我想講 balance 究竟係屬於一個靜態啊，定係屬於一個動態啊？好多人覺得 balance 嘛 ，balance 唔使喐，唔識喐咯。唔係㗎，你睇踩鋼線嘅人啊，攞住一支好長嘅棍，踩緊個鋼線行緊過嘅時候咧，其實嗰支棍係有喐嘅，即係你稍為右少少咁，然後佢又稍微拉翻去左少少，然後俾佢取得平衡。所以咧，其實我覺得唔係叫 balance， 係叫 balancing。即係 balance 呢樣嘢永遠係一個動態，所以有時你企下左，有時你企下右 ，OK， 咁先取得平衡。取得平衡唔係平衡，平衡唔係一個靜態，係一個動態。所以我哋每日都喺度 balancing 之間，每日都有時係雞啦，有時係雞蛋啦。各角度，然後為咗啲咩咧？取得平衡咯，所以我今日亂噏當秘笈啦，仲有一個歌叫咩咗？睇完戲咗之後有嗰個下次先再講。